攞翻。即使有啲即係話，喂大肥啊，肥佬啊，喂，你啲有錢幾時俾啊？呢個冚家產咧，道德綁架係嘛？真係搞唔撚掂啊！當幫啲手足得唔得？係賤撚格到咁撚樣。人哋揾1萬幾千人工，屌你老母喺度鑊撚鑊啊，400咁掠，屌你老母係有啲入油錢呃鳩自己啲員工嘅，邊有咁撚賤格個？屌你老母，黃國忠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呢一批員工大量啊，佢嘅員工甚至乎全部啊，都俾佢炒撚晒嘅，全部冇一個係屌你老味喺，即係到而家係做撚到朋友嘅，係咪啊？甚至乎幫撚過去嘅，即係以前借錢俾過去嘅，點撚咗所有嘅員工啦，淨係講員工先啦，都同佢反面收場，係咪啊？所以話呢條撚樣係賤格到屌你老母喺地底嚟個地底嚟，屌你老母係大匪看天下黃國忠，即係400蚊有錢，即係呃啲10零歲嘅20零歲嘅僆仔僆妹，咁撚樣都做得出嘅，我屌你老母真係一個都冇還過噶，係一個都冇還過，係一次都冇還過。你話係咪賤格到冇人有呢個撚樣？係咪啊？屌你老母真係，咁啊係啦，係今次講住呢單嘢先，因為我都唔想阻大家咁耐。嗱，呢班就叫柒頭者聯盟，中間嗰個咧，阿豬魚仔係咪啊？豬魚仔啊買 Will 雲係咪啊？咁呢個柒頭咧就同阿屁屁咧呢個樣一撚樣嘅，髮型都屌你諗咩一鳩樣嘅。咁呢個咧就叫禽獸屋。就開呢個玩具網店，賣撚埋啲污糟邋遢啲垃圾怪獸玩具嘅，咁啊人稱怪獸屋啦。咁呢3條柒頭咧都係屌你老母人渣敗類嚟嘅，即係超級賤種嚟嘅，呢3條撚樣都係。咁當然啦，屌你老味喺罪惡之源一定係呢個大匪看天下大匪黃國忠啦。呢個死賤種啊，屌你老母係我而家一集就講佢一單嘢。屌你老母仔，真係希望少一個係咪啊？少一個網民，少一個屌你老咩公公婆婆都要呃錢，係咪啊？遲啲再講多啲，佢點撚樣專呃呢啲公公婆婆嘅錢，啲師奶啊、阿叔啊啲錢，再講俾大家聽。咁啊，唔阻大家啦，拜拜。